今集同大家去廣島同埋尾道。廣島機場出去呢係冇 JR 嘅，咁所以呢，你一係坐巴士啦，一係就係去租車。咁我哋就買咗巴士飛，再買埋啲食物等上車啦。今次酒店幾好，300幾蚊包早餐同晚餐，但係間房就唔係好大噶啦，都係細細地。講得咗啲嘢之後，我哋就出去行街。廣島入邊多數都係搭呢啲輕鐵，上車同落車都記得要拍西瓜卡。幾個站之後，我哋就嚟到呢個商店街啦。第一站我哋要去嘅就係去睇 Chikawa Pop-up Store。跟住就喺個商場入邊行下唔同嘅鋪頭。呢棟綠色嘅 building 全棟都係食廣島燒嘅。Total 有4層樓，可以逐層行完，揀一間中意嘅。揀啊！而家由4樓開始揀嘢食，係啊，你睇下邊一檔咯。因為而家預約咗啦。係啊，所以佢就成個都唔開。你睇你想要邊一間？廣島先。喂，呢度好似又冇頭先上一層嗰個咁好喎，好啊，係咯。最後尾都係揀翻間多人啲嘅。佢仲有好多嘢食㗎，其實。有蛋咯，半熟蛋啊。跟住我哋叫咗2個廣島燒，一個呢就係烏冬麵，一個呢就係梳把麵嘅。咁佢即刻就喺我哋面前整啦。呢餐係正式廣島第一餐飯。廣島燒真係必食嘅，因為唔係好多地方有啊。我哋都係覺得梳把麵係會比較好嘅。食飽啲鋪頭都收啦，所以就嚟夾公仔。最後就返去酒店浸埋個溫泉。瞓醒第二日 check out 前，嗱臨就食個早餐，係一個自助式嘅日式早餐。食完就搭 JR 去尾道。搭 JR 係因為平啲，但係時間就長咗，仲要轉車。去尾道呢，就係主要想行一條比較昭和式嘅商店街，同埋食尾道拉麵。但係未食拉麵之前，其實成條街都好多唔同嘅小食。每一間鋪頭都有唔同嘅特色，賣嘅嘢都唔同啦，同埋有唔同嘅歷史喺入邊嘅。咁所以呢條街呢，其實都幾值得去行下。我哋啱啱咧買完魚蛋，跟住即刻就門口佢有部機俾你焗翻熱佢嚟食嘅。其實佢愛嚟打啲。自己去炒豆。呢個嘢食得過，入邊係個橙嚟嘅。為咗去呢個貓之細道行上行落，但係唔知係咪落雨嘅關係，嗰日淨係好似見到1、2隻貓。貓神係點㗎？全部都係爛嘢。
我哋行完嗰個山路啦，終於都，所以我哋又翻嚟商店街嘅後半 part。我哋而家食個拉麵就走啦，就玩完尾道啦，差唔多啦，尾道都 OK 嘅，呢度舒服嘅，但係唔使留好耐，幾個鐘都 OK。因為佢都係商店街多啲鋪仔啦，但係都唔係周圍開，後邊好似開多啲嘅，前面又唔係咁多。最後就係食呢間味道拉麵 ，Google 評分4.幾㗎，味道又真係幾好食。再過埋對面買咗呢間即時整俾你食嘅天婦羅飯團。咁呢度就差唔多啦，再轉車去另一個地方。